總價先至30零萬嘅啫嚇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套現樓嘅大三房。如果唔親自嚟到現場睇一睇，依家個樓市真係估唔到會仲有咁平嘅單位俾到我哋喎。首期俾4萬5起嘅咋，每月供咧1000蚊就可以直接住入嚟都冇問題㗎嚇。咁呢一度咧個小區其實都做幾靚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總共咧就12棟樓嘅，跟住中間咧就係圍繞式嘅一個花園啦，咁跟住咧全部都係13層高嘅一個小高層，所以呢度咧居住嘅舒適性都相當之高，價錢又平喎，加上咧呢度附近咧就有一啲工廠啊嗰啲咧，你就算係買嚟淨係出租咁都 OK 噶啦，三房閒閒地抽千零蚊啦，月供抵晒月租啦咁啊到時候咧你再過嚟呢度想住翻去，咁都輕鬆容易嘅。OK， 咁我哋咧都現樓啦，直接可以睇實體嘅。咁我哋先睇下特價單位啦，3200蚊一個平方嘅單位，究竟會係點樣嘅咧？一齊去片。現時咁我哋就嚟到咗10棟嚇，呢一棟總共咧就13層高嘅一個樓高，外立面咧其實都幾新淨下嘅，都幾舒服啊。呢度咧咁就入門嘅位置又有信箱啦，一樓嘅話其實都有少少架空嘅。我哋比較方便生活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擺啲電單車啦，方便我哋出入門嘅。都有門禁系統啦，入到呢度，公共區域咧都會有呢個瓷磚都做得幾靚嚇，電梯廳嚇。OK， 咁就2梯4伙嘅一個間隔嘅。隨便揀一個咧靈異單位睇一睇嚇，咁開扇門啦。入門咧咁就可以做鞋櫃嘅空間俾到我哋嚇，咁就3200蚊一個平方幾抵買嘅。跟住客廳都夠闊落，呢一邊咧就係廚房。到時候咧可以做翻櫃L 型嘅間隔。而且仲第一個生活露台添嘅喎，生活露台。呢一塊地方咧，咁就睇下綠化咧做得比較普通啊。到時候你自己睇下種翻啲靚嘢都得啊。因為咧1樓啊嘛，你呢個地方冇其他人入到嚟㗎啦。咁我呢度物業嘅話，我覺得佢呢度嘅管理咧都唔算話特別嚴格咯。我睇到嘅話咧就隔離有啲單位嘅住家咧，就自己種咗啲花花草草喺呢度出邊嘅，咁所以咧你到時候咧喺呢一圈綠植出邊之內嘅空間咧，稍為自己整輯一下，只要整得冇太難睇咧，我覺得問題都唔會太大嘅。咁就呢度咧係大廳嘅位置，都好舒服有個單獨嘅露台，即使1樓嘅採光都唔算話特別嘅差嘅。OK， 跟住呢度咧有條走廊啦，咁就連接我哋嘅3間房。呢度咧係衞生間做咗呢個防水嘅設施㗎啦，而家係一個名廁嚟嘅。對面呢度呢間房比較光亮啲嚇，呢一間咧就可以做客房或者做 BB 房都得㗎啦，有個大嘅飄窗台跟住嘅話呢度咁就係一間細房，呢間房咧稍為會暗少少嚇，但係呢度咧有個飄窗台啦，望翻係出邊嘅一個我哋花園嘅位置。呢一套1樓咧雖然價錢平啦，但係咧你落到地咧其實都可以嘅，舒服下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個衞生間OK， 嚟到呢度咧主人房嘅位置，咁所以我哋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，有個飄窗台啦。呢度咧咁就擺個米8床啦，呢邊再做翻櫃都可以嘅。30零萬月供1000蚊嘅咋，買呢一個單位我都 OK 嘅嚇。咁如果你覺得1樓太潮濕啦、太矮啦，咁我哋都可以揀翻呢個頂樓喎，頂樓嘅話其實都唔錯我哋上睇下個採光應該會更加之好嘅。現時嚟到頂樓13樓咯喎，頂樓個採光會更好一啲㗎。啱先嗰邊咧其實朝南向㗎啦單位依家我哋睇翻一個朝北向嘅間隔。入門咧同樣預留咗鞋櫃嘅位置，深度咧其實都算係 OK 嘅。OK， 咁就嚟到大廳嘅位置咁你頂位有啲少少唔同喎。呢度咧多咗好多唔知咩空間呢度。OK， 呢度咧係一個廚房，同樣嘅會有一個單獨嘅生活露台生活露台，咁再上邊咧其實會有一個天台添嘅OK， 我哋再睇睇其他空間先。雖然係朝北向，但係呢邊咧就望翻出邊嘅街景嘅，咁所以咧就冇乜遮擋啦。大家睇睇出邊咧仲可以望到一啲河景添非常之靚，係啦，好舒服嘅一個環境所以都唔差。呢度下邊全部都係工廠嚟，見得到全部工廠嚟嘅，所以呢邊嘅話咧，你攞嚟出租都好多住戶住家嘅所以咧都幾好嘅一個位置，即係佢會有一啲嘅產業俾到我哋作為個支撐啦咁呢一個3房嘅話，同樣動靜分區嘅。首先係
公共衛生間啦，嗱有明窗嘅一個設計啦。對面呢度咧係一間細房啊，呢間房都可以光線非常之足夠，有個大窗喺度啦。咁跟住嘅話，呢一間房 OK， 哎呀空間都唔細噃，攞嚟做個 BB 房都可以嘅嚇。OK， 最內籠係主人房，咁呢一邊亦都係套間嚟嘅。衛生間啦，帶一個明窗。OK， 呢一邊個主人房呢度有一個窗戶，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嘅間隔嚟嘅。咁頂樓呢邊嘅話呢，我哋嘅價錢會貴少少嚇，咁就去到3600蚊，大家係非常之平嘅喎。咁就如果係100方嚟計咧，就36萬到嚇。我哋嘅戶型咧最細嘅面積係91平方米啦，咁最大嘅106到110到嚇，咁所以咧都係30到40萬之間嘅單位嘅。咁另外咧樓層揀嘅咧係我哋3棟同埋4棟一齊過去睇睇啊。OK。嗱嚟到4樓下同樣2梯4伙嘅，我哋先睇下呢一邊嚇，咁佢係朝北向望翻江景，就會同啱先10棟咧就調翻轉啦。我哋呢邊咧咁就喺朝南嘅係望花園，朝北嘅睇江景啊。朝北跟住呢個咧係8樓嘅位置，前邊嘅視野好開揚嘅，下邊咧係呢啲魚塘啦，咁再前邊咧就係我哋嘅江景啊。嗰邊哇條江幾咁靚，咁嘅景觀喺30萬你就可以買得到啊。不過呢一棟咧就貴少少啦。咁可以要4500一個平方啦，咁你計佢40幾萬搞好掂啊！咁40幾萬嘅話，咁首期會多少少啦，去到6、7萬到咁啊！睇一睇嗱呢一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大廳嘅位置，樹廳佈局，入門嘅位置咧同樣係預留咗，其實戶型間隔基本上一致啊嗱，廚房啦咁搭一個生活露台添咁樣嘅呢一邊 OK。好啦，望翻花園嘅，再睇下房間嚇，呢度3房，同埋我哋啱先第一個睇嘅房間咧，基本一樣啦。呢邊咧咁就望出邊嘅景觀嘅，對面咧係衞生間名廁，呢一邊咧細房間咁就採光井採光嘅，唔好講嚇。主人房咧係套間設計，跟住咧飄窗台望嘅咧係出邊嘅一個江景景色啦。咁你見到呢一邊嘅話咧，採光係 OK 嘅啦，8樓就採光好充足嘅啦。好，再去睇睇對面嚇，咁睇翻我哋朝南向嘅戶型啦噃。朝南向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就反而望翻花園嚇。我又睇睇格局咧，同埋啱先第二個睇嘅係一樣間隔嚇。入嚟啦，同樣廚房、生活露台嚇 ，OK。跟住呢度咧個樹廳嘅設計，廳出露台一望花園噶啦。嗱，其實個花園咧，你冇睇過咁鬼平啊，都做得 OK 下噶嗱。有呢個乒乓球場啦，有呢個跑道啦、康樂設施啦，嗰邊咧仲有活動嘅區域啦，呢邊有大草坪啦，有涼亭啦，一樣都齊全嘅嚇，非常之舒服即係你唔好睇小佢30萬、40萬一套但係咧人哋該有嘅嘢一樣都唔會少嘅。呢一邊咧就衞生間對面咧就連住拍2間房嘅主人房咧同樣呢度咧係一個衞生間。跟住呢度有個窗，南北通透嘅一個主人房空間呢套單位45萬，你覺得點呢？如果覺得貴嘅話，可以考慮下10棟頂樓嗰套36萬到咁就得㗎啦。如果你仲想要再慳多少少銀兩，你可以揀翻1樓嘅，咁到時候呢就可以喺個花園度呢種翻少少嘢，問題都唔大嘅喎咁總價30萬、40萬咁平嘅單位都有得揀如果想要睇珠海中山邊度靚嘅平嘅單位，隨時可以揾到阿偉。OK。